Hello，咁多位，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做翻一個 review 啦，介紹翻一個配件係相當之好用。咁其實我都用咗14個月嘅時間啦。究竟係啲咩嘢咧？其實咧就係呢一個 Tita 焗餅啦。點解叫餅咯？都食唔到嘅。好啦，咁點解其實我要強烈推介呢一個餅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揸 Tesla 嘅話咧，我哋咧控制呢個冷氣係要用個芒去控制啊嘛。咁其實咧，你永遠調校咧都調校唔到風咧係吹住我哋。咁我揸舊 Model Y 或者舊嘅 Model 3咧係更加差。新嘅 Y 新嘅3咧叫做好少少啦。前面大家唔想安裝一個比較大舊10寸11寸嘅一個數碼儀錶板嘅話咧，咁我覺得呢一嚿餅咧係相當之好用，基本上所有 information 大家想要知道嘅咧都起晒到噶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其實 Tesla 係非常之簡約嘅，因為前面係冇一個 head-up display 啦，冇一個數碼儀錶板啊，所有嘢咧都係喺我哋嘅 mon 嘅中控台咧度顯示晒所有。咁其實 Tita 咧出呢個餅咧已經出咗2年嘅時間，咁我用呢個版本咧係 Pro 嘅版本，咁呢個咧係以前舊嗰一個包裝嚟嘅，嚟到今時今日嘅所有嘅電子 upgrade 咧，一係叫 Pro 啊，一係叫 Plus 啊，咁啊今次咧佢咧嘅新嘅版本咧就叫做 Ultra。其實呢個 Ultra 同埋而家呢個 Pro 嘅版本咧個分別其實究竟係邊度咧？係咪真係如果用緊 Pro 嘅版本，係唔係一定要升級去做 Ultra？ 或者其實好似我而家咁樣用緊 Pro 嘅版本都可以 keep 住用咧？好啦，咁我手上咧就會有呢盒嘢啦。咁其實 Pro 同埋 Ultra 咧，而家新嘅包裝啦，就會轉咗呢個四四方方啦。因為其實佢分開咗2個嘅，呢個係嗰個餅啦，跟住個發射器咧就會另外咧就分開咗喺呢一盒長形嘅。之前咧我用緊個包裝 Pro 版咧就會一嚿所有嘢喺晒裏面嘅，咁後邊咧佢就會寫住 Pro 嘅版本嘅啦，呢個就可以分得出你係用緊係 Pro 啊定係 Ultra 嘅。咁啊新嘅版本咧四四方方啦，後邊就會寫住 Pro 嘅版本啦，就會開張俾大家睇下究竟個 Pro 同埋個 Ultra 係點樣嘅啦。嗱，今日條片咧就相當之豐富啦，除咗咧教大家咧用呢個餅之餘咧，仲會有 giveaway 俾大家啦。嗱，今次咧會有4個餅嘅，咁啦會有最新 Ultra 啦，會有2個，同埋會有2個嘅 Pro 嘅版本啊。點樣可以得到呢一個嘅餅咧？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 follow 埋我嘅 IG page 啦，跟住喺下面 comment 咧就寫住我要 Tita 餅。咁啊 upload 咗呢條片1個月之後咧，我會揀呢個嘅4個嘅幸運兒啦。到時咧就會喺大家嘅 comment 下邊咧就會 PM 大家噶啦，到時記得覆返我啦。好，咁啊開盒之前咧，其實就俾大家睇下啦。嗱，呢個咧就係我用緊個 Pro 嘅版本啦。咁其實咧我就拍室外嘅，咁好多人都會 concern 問，哇，其實呢個餅咧襟唔襟用啊？有冇燒過啊？有冇着過火啊？乜嘢都冇，好安全嘅。唯一一樣嘢咧就我覺得反而咧我拍室外咧佢有啲色甩咗，你可以見到咧佢本身係全黑色嘅，佢上面呢度咧而家變到好似一個銅色。反而我覺得而家仲好睇啊，變咗 two tone color。佢個芒咧，其實咧你係要吸住 MagSafe 啊，或者咧插住個 USB 佢先會着嘅。咁其實個分別咧 ，Pro 同埋 Ultra 喺邊咧？電話就大家好明顯啦，會知啦，個 spec 啊，嗰啲功能啊，所有嘢係會一樣。但係咧，Ultra 咧，我所知咧。佢反而咧，佢個 upgrade 提升咧係嗰個顯示嘅 display mon 啦。呢個 Pro 嘅版咧，就之前就係用一個 LCD mon 嘅。咁 LCD mon 咧，唯一唔好處咧就係太陽折射落去好曬嗰時候咧，嗰個亮度咧就冇咁光嘅。呢個就係 Ultra， 咁 Ultra 咧，佢而家就係用咗 OLED， 咁 OLED 嘅芒咧會比較清晰度，會比較更加強啲，但係功能所有嘢咧係一樣嘅。Ultra 嘅版本係會細過部 Pro 嘅，咁而家就會開俾大家睇下啦。A few moments later， 呢個就係 Ultra 啦，拍埋咧，其實你好明顯可以見到係細嚿好多，真係細好多。
因為 Pro 咧係用緊一個1.8寸 LCD 啦 ，Ultra 呢個咧就用緊1.75寸嘅，咁同埋佢呢個咧都薄咗，佢就大概係6mm，Pro 呢個版本咧係7mm，咁其實咁樣可以睇咧都好明顯見到 Pro 咧嗰個咧係比較厚身啲嘅。咁同埋 Pro 咧後邊咧係什麼都冇，咁後邊呢一個嘅 Ultra 就而家就會顯示埋佢嘅 brand 嘅 logo 啦，同埋呢個寫住 Cookie Ultra 嘅，同埋嗰個大細嘅分別啦，就好明顯見到係 Ultra 係會細嗰啲嘅。好，嚟緊咧就會教大家去點樣去更新呢一個個餅嘅 OTA 啦，同埋發射器嘅。咁啊更新之前咧，有啲人會問啦，咁啊安裝片喺邊度？咁安裝片咧，其實之前咧我都已經安裝過噶啦。新歪教歪呢條 link 咧就會喺上面，咁撳翻條 link 咧就直接可以睇翻個安裝片啦。呢一個更新一個餅咧，首先咧我哋咧係要入翻佢哋網頁，咁佢哋有個 website，咁呢度咧有張相咧可以顯示俾大家。入咗個 website 之後咧，左上角 click 咗上面咧，你就可以揀呢一個嘅餅嘅項目噶啦。咁啊入到餅嘅項目，你會見到咧，佢會介紹其他嘅所有嘅餅啦。咁啊，你會撳翻你而家用緊個餅嘅。假設可能我而家要更新而家呢一架 Ultra 嘅，咁啊撳翻 Ultra 啦。咁啊碌翻下面咧，你會見到有幾個檔案。咁你會 save 低個檔案喺你部電話。save 低個檔案之後咧，咁我哋部電話咧係要有呢一個嘅大陸支付寶下載。咁啊點解要有大陸支付寶下載咧？因為我哋咧要掃嗰個 QR code，我哋咧部車咧係 P 波，跟住咧3隻手指咧撳喺個 mon 度，幾秒鐘咧去呢度咧佢就會轉嗰個 mode 噶啦。咁啊跟住咧就等佢跳入呢一個嘅 QR code 嘅界面咧就可以掃佢啦。就大家咧就用呢個嘅大陸支付寶去 scan 佢啦，就連結去 join。裝完之後咧，佢就會跳入呢個界面嘅。咁呢個界面咧，大家咧就可以去更新、選擇個餅個 file 啦，或者去更改唔同 standby mode clock 嘅 interface 嘅。呢度大家可以選擇。咁我原本係呢個，咁而家就會揀呢一隻嘅樣啦。咁啊，如果大家話，我唔想中文喎，我可唔可以用英文咧？可以嘅。呢度第3個呢一度咧可以選擇。跟住咧呢度咧就碌到落去最底咧，你就可以見到啦，強制英文。咁你撳強制英文之後咧，就所有嘢咧都變成英文嘅。咁啊呢度咧 Tire 咧，咁大家想用包或者用 PSI 咧，就呢度可以大家選擇。啊呢度咧就揀個 file，我頭先 download 咗嘅。咁你可以見到啦，目前3.14，最新嗰個咧就3.17嘅，就去撳呢個嘅更新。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度咧就已經 load 緊，同埋呢度咧都係 load 緊嘅。好啦，更新完呢度咧就寫住完成啦，咁我自己就會跳出嚟。等等先。如果咧有其他車主咧用緊 Pro 嘅版本，好似我而家咁樣咧，係喺架車裏面咧係更新唔到個餅咧，咁我哋咧就要掹走去，可以插尿袋或者電話線咧，咁咧就可以更新噶啦。咁啊，其實咧基本上用翻同一個步驟，用翻呢個國內嘅支付寶 scan 翻個 QR code， 跟住揀翻個檔案咧就搞掂噶啦。咁個餅呢度咧，我哋咧就要移走咗去，跟住咧就係 connect 翻，佢就會着翻噶啦。咁呢度頭先咧，我就轉咗嗰個 interface 啦，就可以見到有呢一個界面啦。好啦，個餅咧都已經更新埋個 OTA，咁而家咧就會去更新個發射器。咁啊發射器咧就唔係撳喺個 mon 度啦，都係喺 P 波，跟住喺我哋呢個軚盤咧撳去呢一個嘅左手邊。幾秒鐘之後咧，你會見到個餅咧就其實都會跳去另一個界面嘅。見唔見到大家呢度寫住發射器 OTA， 都係一樣照舊啦，國內支付寶啦，同步一樣咧去 scan 翻去更新嘅，跟住一樣啦，去 join 去連結，都會入翻去同一個界面嗰度，就會去選擇嗰個發射器嘅 file 啦。咁啊就係呢一個最新啦，個發射器就係 V1.60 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呢度寫住就 1.59。就更新，咁你會見到咧喺度 load 緊嘅 percentage， 咁呢度你都見到啦，喺度 load 緊噶啦，完成咗噶啦。
更新完之後點解個界面都唔同呢？咁其實呢，我哋呢又要再 scan 翻多一次嘅 QR code 入翻去餅嗰度選擇個新嘅界面嘅，因為最新嘅界面呢係有個針，就好似啲有車咁。咁而家呢，再 scan 多一次個 QR code，再俾大家睇下嘅新嗰個界面係點樣啦。如果大家唔喜歡嘅話呢，可以隨時呢轉翻去呢一個界面都冇問題㗎。咁啊，我哋呢度咧就可以選擇嗰個新嘅界面啦。而家咧就係用呢一個嘅叫做換新啦。如果要用最新呢一個咧指針咧就撳呢度。咁啊，其實佢係一個 beta 嘅 version 嚟嘅。咁啊，搞掂之後就撳交叉，而呢度嘅餅咧就拎走，再擺翻。咁你見到啦，而家真係有啲唔同咗啦。我個 P 咧已經係唔同。嗱，就而家變咗一個最新嘅一個嘅 UI 嘅界面嘅，咁其實睇下大家喜唔喜歡啊？而家就 Pro 同埋 Ultra 嘅餅咧都更新完，就可以睇 Ultra 嘅餅用緊呢一個最新 UI 個界面啦。明顯其實咧見到 Ultra 咧喺太陽底下咧係真係清晰好多，字體所有嘢咧都好鮮色。跟住到 Pro 餅，大家可以見到同步用緊最新嘅 UI 啦，但係喺太陽底下咧，佢同 Ultra 比較咧就真係冇咁鮮色。所以用緊 Pro 餅嘅用家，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太陽底下，咁就可以考慮換 Ultra 餅去提升翻個清晰度。呢度大家可以見到餅同埋個電話咧就交換咗位置。如果咧想用個電話嚟睇地圖，又冇裝 CarPlay 咧，就好似我咁樣擺，咁又可以睇到地圖，又可以見到餅嘅顯示所有嘅信息，非常之正。如果用緊 Pro 餅嘅用家，或者啱啱新買 Ultra 未更新 interface 嘅話咧，可以同步一齊更新。用唔慣嘅話咧，可以喺設定裏面咧就揀翻之前 interface UI。我就會覺得之前嘅 interface UI 咧就會多個功能，就會顯示個限速，就會方便大家睇。如果大家買餅咧，我會建議大家咧買埋前面呢一個配件啦，都係 Tita 咁啊，叫做 Tab。我呢個咧係舊款，其實舊款嗰時候咧係主力咧係 for 呢個 Pro 嘅版本，新款咧都啱啱出咗。咁新同舊咧嘅分別喺邊度啦？舊款咧其實個面積呢一個咧係會比較大啲嘅，所以咧我而家咧擺 Pro 呢個餅咧。你可以見到咧，佢呢個咧 size 咧就啱啱好 fit。如果我擺 Ultra 個餅咧，其實咧好明顯會見到 Ultra 嘅餅係細啲。呢度咧真係多咗好多啲位，美觀就冇咁好睇啦。呢度咧有張相俾大家睇下新款同舊款喺邊啦。咁啊新款咧面積呢個咧就會細啲啦，同埋咧佢會多咗呢個 LED 燈。另外就會比較簡約啲，就冇呢一個咧可以見到類似啲線喺裏面嘅。咁新款呢個呢，其實呢係有少少似我另外呢一隻嘅配件啦。呢隻呢就叫乜？佢係主力 for 舊款嘅 Model 3同埋 Model Y， 因為新3新 Y 呢，唔知會唔會遲啲會再出類似呢個款式啦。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新3新 Y 前面呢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就冇得插呢一樣嘢啦。咁佢嗰個新嗰係會着 LED 燈嘅，即係其實有少少似呢一個款，就係咁噶啦。咁啊呢度咧係會比較簡約啲啦，全黑色。咁假設我一擺我嗰個 Ultra 個餅嘅話咧，佢就會着燈噶啦。大家覺得如何啦？咁其實我都應該會訂，因為我會用 Ultra 個餅。好啦，咁我今日介紹呢個 Tita 個餅嘅1年嘅 review 同埋呢個全新嘅 Ultra 餅就嚟至呢度啦。如果覺得今日呢條片非常之有用，同埋想介紹俾多啲 friend 嘅話，記得 share 條片啦。同埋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如果未撳埋個啷啷仔咧，記得撳埋個啷啷仔。咁下一次有條新條片咧就會即時通知。同埋另外記得個 giveaway 啊，下邊記住寫我要 Tita 餅，1個月後到時就會宣布4個幸運兒。拜拜。